80後嘅我係有經歷到科技泡沫爆破嘅年代嘅一群世代嘅曾經被選中嘅小孩，信政府唔驚，所以我當年都係信政府話起數碼港，大力推動數碼經濟啊！咁啊，就走咗去讀多媒體啦。咁啊，當時好似話嗰啲 Pixar 嗰啲公司啊，做動畫啊嗰啲公司啊，咁個個都係火紅火綠嘅。咁啊，我就返學又讀啦，放咗學又走去另外地方去學啦。嗰陣時最經典嘅就係話啊，喺外國唔知整隻忍者龜嘅腳趾都收幾多錢一個月咁樣樣，十分憧憬。咁啊後尾畢業啦，咁啊出嚟，咁啊去灣仔揾咗份工，咁啊見啦咁啊掛羊頭賣狗肉，佢就話請呢個剪接就1萬0幾咁樣啦。點知佢就話：喂，你啱啱畢業啫喎，不如做學徒啦，出6000俾你啦咁我怕屋企人覺得我喺屋企遊手好閒冇嘢做，咁啊應承咗。嗰個月我係倒貼返工嘅，真係倒貼啊，唔係講笑啊！大西北返工喎，嗰陣時住天水圍，倒貼錢日日倒屎咁早就搭車返灣仔。然後我發覺咪搞唔掂喎咁樣，咁樣貼錢搞唔掂喎，自己嗰陣時又冇乜積蓄，仲要還緊呢個學貸，咁啊辭職唔撈啦咁。由嗰一刻開始，我發現我就係不斷咁轉工。呢份工其實唔係我第一份工，我第一份工係做惠康。仲好記得每個星期4要換牌，做到凌晨就係換價錢牌，做非常多 part time，所以我係好識得點樣同人交際打交道。我係一個未有呢個稱呼之前已經係一個咁樣性格嘅人，我係一個 E 人嚟嘅，我夠膽講。所以轉工無數次都好，其實我覺得自己人緣都 OK 還好嘅。咁但係工作運好似一路都際遇唔好啦，可以咁樣講啊。之前都有講到啦，點解我覺得自己黑仔啦，由身份嘅轉變啦，變到去而家係父親啊咁。我人生當中另一樣黑仔嘅嘢就係工作。10幾歲開始做嘢到而家啦，人工緊升嘅，通貨膨脹嘛。全世界都升啦，係咪？最低工資我哋嗰個年代都未有嘅時候，到而家最低工資係40幾蚊啦。但你問生活有冇變好過，又好似就係冇。每一次覺得咦可以發圍喎，都冇。最經典嘅例子當然就係又唔可以話信錯嘅，不過就嗰個叫做流傳率就比較低啲啦，係嘛？真係好出色嘅人先可以喺呢個數碼行業嗰度拼出頭天。咁我就走去做一啲叫做藍領嘅工作啦，係咪？做過好多工嘅，其實我首先呢，過咗呢一份叫做剪接學徒嘅工呢。我屋企人我媽媽呢就好熱心啊，佢怕我冇嘢做喺屋企遊手好閒啊，就走去剪報紙。你諗下剪報紙幫你揾工嗰個年代係幾多年前？佢做咗，佢幫我揾咗份工，咁然後佢自己都唔知係咩嚟嘅，咁我就走咗去見啦。好記得係荃灣綠人新村。咁我見完佢話俾我聽，喂，要有保安牌喎，咁。心諗唔係啩，做保安？原來唔係。咁都係着制服嘅，不過就着港鐵制服嘅。我係外判查飛，好嘢嚟㗎。我住大西北，係返大西北做查飛，做咗1年。
咁啊，過程就離奇曲折啦，有機會就再分一集講啦，好多唔同嘅經歷嘅裏面。咁啊，繼續發展落去就當然日常有好多黑仔嘢啦，無論係客或者係上司。咁但係其實嗰一年裏面呢，係同事之間嘅溝通係 very good 嘅，相當好嘅，因為大家同一 team 人，日曬雨淋都係嗰班人，會互相照顧。咁但係呢，你做得茶飛嘅，梗係想嘆冷氣啦，日曬雨淋又熱係嘛？我仲記得有一年啊，話打鼓嶺結霜，我哋就喺出邊返極早啊，即係凌晨4、5點就已經返工。係啊，你係咪成日覺得啲茶飛你成日都見唔到呢？但係其實佢凌晨4、5點就出更㗎啦，就做嘢㗎啦，攞住部機出嚟罰你錢㗎啦。係啊，講真㗎。咁啊，見到有最接近可以嘆冷氣嘅，無非兩種嘅啫。一種係坐喺客戶服務中心，另一種係揸車。咁啊，揸西鐵好定揸輕鐵好？咁我就對輕鐵有認知，因為我係輕鐵做茶飛，所以就走咗去揸輕鐵。揸輕鐵唔係咁簡單嘅喎，係咪？點解啊？因為要先考咗個車牌，俾錢啦。香港駕駛學院多謝你，考咗個車牌一 take pass。咁我諗住，喂，咁我冇死啦，係咪？咁啊入去揸車啦，咁啊，哇，終於叫做萬元戶啦，係啊，入去揸輕鐵先至過萬。啊，查飛嘅時候都係得9000蚊嘅咋，外判嘛，得9000蚊嘅咋。咁啊揸車啦，咁一揸咗5年。你好難想像一個咁樣嘅團體裏面，幾乎90%都係男人嘅一個工作團體，會咁多是非，真係好多。但係你唔好話喎，嗰啲搬弄是非嘅人先至做得長，係㗎。我仲好記得嗰陣時查飛嘅時候，帶我嘅嗰個 supervisor， 我叫佢做師傅嘅。師傅話俾我聽，有啲嘢呢係能人所不能嘅，例如擦鞋。有啲人擦鞋上位，你得唔得？你做唔到好似佢咁，佢做得好極端嘅。嗰個人擦鞋擦到佢係放咗工都仲好似返緊工咁。放咗工仲要幫老細做埋啲咩，然後所以就佢可以過得好好啦，佢可以升職啦咁樣。當然我唔影射任何人啦，我唔話嗰度有啦，咁但係呢個世界上確實係存在呢啲人嘅。嗰個年紀嘅我啊，血氣方剛，覺得返工就係返工，放工就係放工，邊度幻想到呢啲嘢㗎？係咪？仲要陪老細做乜咁樣？邊度覺得值得呢啲嘢㗎？放工嘅時間係我㗎嘛，你唔好話放工啊，食飯嘅時間你叫我做嘢我都唔肯啊！就係有咁血氣方剛，就係咁有性格，所以發唔到達，就係咁咯。咁啊，當中當然就都好多黑仔嘅東西啦。咁但係我覺得最黑仔嘅就係自己嘅心態，我唔甘心啊！我覺得我唔可以揸車揸一世。所以我又抌咗一嚿錢，就計呢個考車之後，考車都好實用㗎，唔後悔嘅。抌咗一嚿錢就去讀另一樣嘢，就走咗去讀HRM， 讀呢個人力資源管理，都唔後悔嘅。我真係學到嘢嘅。咁但係我一路都覺得呢個世界係公平嘅，一個遊戲規則應該係大家都有機會嘅，只不過係大定細。咁啊，我哋叫做喺前線做嘢啦，所以就會叫自己紅褲仔出身啦。咁當然有啲好勵志嘅例子啦，咁就會話俾我哋聽，喂，紅褲仔出身都仲係有機會可以爬上寫字樓嘅。咁所以呢，我喺進修完之後呢，就不斷咁樣遞呢個嘅轉職嘅申請信，就希望咧港鐵公司就俾我轉上去寫字樓，哪怕做一個 HRA 都好，做一個 assistant 都好。我希望接觸多啲呢個行業嘅東西，然後可以喺呢個發展。我仲有時間，當時係20中啊，
好後生啊，係咪？應該 OK 嘅。一次兩次三次冇反應，咁跟住之後我就畫條線俾自己，5年你都唔俾我轉，我就走啦。然後佢真係唔俾我轉，然後我就真係走啦。咁當然都有發生啲唔開心嘅嘢嘅，咁但係其實係因為佢個 deadline 所以我走。你問呢樣嘢係咪黑仔？其實呢樣嘢同運氣冇乜關係，純粹係我睇得自己太高。我身邊亦都冇一個人好似一個 life coach 咁樣，冇辦法可以訓練我，或者係點醒我，話俾我聽，喂，其實你咁樣唔 work 嘅，個世界唔係咁樣轉嘅，唔係唔公平，而係個世界唔係咁樣轉。咁所以我又轉工啦。後嚟我為咗嘗試接觸 office 嘅工作 admin 嘅工作，我就拜託朋友，咁然後我就去咗做一間medical 嘅公司啦。然後我都有 keep 住進修嘅，讀翻個 degree 啦，咁樣我一路都深信嗰樣嘢嘅就係好多工都需要工作經驗。係啊，咁學位或者學歷係一個入場券，但係工作經驗先係佢考慮嘅東西，所以一路做嘢一路讀啊，非常好，非常 good，值得讚揚咁樣。咁但係其實呢樣嘢只不過係說服緊自己咁樣係 work 嘅，但係其實個事實就係因為你冇錢咯，冇錢你先需要一路做嘢一路進修。如果你有錢嘅話，有乜所謂啫？係咪？根本唔係你考慮嘅一環。咁但係當然我條路就係咁樣行啦。咁人生嘅黑仔去到呢度都仲未出現，做 medical。咁然後我覺得做咗1年，然後人際關係開始出現問題。咁呢間公司有關係戶啦，有關係戶，然後呢個關係戶係會對我喐手嘅，我覺得好羞辱、羞恥嘅。上司就係一個女上司啦，覺得好羞恥之後唔開心咯，收埋自己。但係我留意到自己同之前好唔同嘅就係我唔再血氣方剛，我決定將呢一種我覺得黑仔或者嘅唔開心收埋，然後我話俾自己聽，我要忍耐，直至到我有第二份工，所以我又揾工啦。今次就去咗另一間大型機構啦，咁去做真係做 HR 啦，好開心。但係好唔慣，因為呢間大型機構係有啲似政府嘅機構，咁係好多規矩。啲文件係執得好正，可以話係每一格都唔 OK。嗰個年代冇 AI 幫我哋對齊，嗰啲 format 係要跟到一模一樣，好多嘅挑戰，甚或乎係冇人可以問，要自己嘗試，試完之後俾人鬧，鬧完你之後記得啦，咁樣都仲係20幾歲，把火都未收晒。咁但係係一個好好嘅磨練。然後我就覺得哇，經過咗年幾差唔多2年，我覺得自己可以出師啦。咁然後因為係一個 assistant 嘅位置啦，咁上司都覺得呢個男孩子都係有啲堅毅嘅，都係可以進步嘅。咁跟住我哋就研究啦，咁同咗上司講，喂，另一個地方有位喎，同一間公司有位喎，不如我轉過去啦，叫做升職啦。咁但係其實完全唔同部門嘅，咁希望可以揾多少少啦。咁同時間就希望可以向上行一步啦。咁去到就發現，個故事又唔同咗啦。我係後悔嘅，做錯決定嘅。因為嗰個地方 no good， 係啦，成日都話唔續租啦，成日都有好多唔同嘅東西留難我啦，有好多嘢其實唔係我嘅工作範疇啦，即係例如咩呢？例如換燈膽啦，
例如換光管啦，係啊，或例如洗呢個嘅介油池啦，咁樣係啦，咁啊都唔關我事嘅 suppose，咁但係都要做啦，咁樣唔緊要嘅，咪做咯，咁但係 end up 就係總之就係有啲人身攻擊出現啦，咁我開始思考係咪我嘅問題，係咪我個人有問題，所以咁樣。咁但係喺呢個時候就有一個老闆出現，咁就話喂，其實你有啲咁嘅能力，我留意到你 OK 喎，不如你過嚟跟我啦。咁適逢嗰段時間，我就見咗家長，咁啊太太嗰邊嘅外家，咁啊佢覺得我揾太少啦，因為佢外家係即係都相對地係比較富裕啲啦，咁我有少少自卑嘅心態，咁人哋一挖角，然後出咗一個比較高啲嘅價錢，我話走啦，Go去啦咁樣，咁啊旅遊業旅遊業，大家留意翻個時間線啊，我轉過去2-3年，跟住之後就19年嘅下半年，然後就疫情啦。然後旅遊業就大家肉眼可見啦嚇，一潭死水啦咁樣啦。咁但係之前我係做咗好多嘢啦，亦都係甚或乎係每個月可以去到50-60都唔出奇嘅，60K 啦每個月。咁我覺得自己喂 OK 啦已經，咁但係當嗰個事情嚟到嘅時候，我發現自己哇真係好得自己好克制，克制克到係成個市場陪我一齊克啊！我只能夠咁樣諗，全世界陪我一齊克啊！我轉咗份工就出事，好克呵，唔緊要，繼續。咁啊捱到直至到去疫情中間啦，發現喂唔得喎，開始冇工開咯喎。我唔係大團，我都係做 HR 嘅，咁但係大團嗰啲都冇空開啦 HR 即係嘛停薪留職咯，咁然後就唯有就係夜晚凌晨揾啲凌晨嘅倉務工作去做啦，咁係啦，咁嗰段時間都係難捱嘅，咁但係充實嘅。咁啊，叫做疫情完全過去啦，咁就遇到24年嘅一整年嘅黑仔啦，咁都有提到過係有社工幫過我啦，咁然後我就覺得，咦，社福界會唔會係一個好出路呢？社福界會唔會係可以喺我經歷過嗰啲嘢之後，對我嚟講係一個啟示呢？咁我一入去社福界。社署級筆值，關唔關我事？梗係關我事啦！我而家做緊嘅嘢，全部都關我事。點算呢？而家嘅人際關係其實都係有出問題嘅，所以我又一次諗，究竟係咪我嘅問題呢？咁當然啦，我身邊嘅同事都同我講，唔關你事嘅，係啊，你而家出緊嘅人際關係唔關你事嘅。其實身邊好多人有一啲好持平嘅想法，話俾我聽嘅。其實我每一次都講，其實我係想即係平平淡淡、不好不壞咁樣過日子啦。點解好似我咁差？但係我見到身邊啲人個個都飛黃騰達咁樣，但係點解就係得我係咁呢？咁都就嚟40啦咁。但係呢，我亦都發現自己有另一啲 talent 嘅，就係我好擅長即係聆聽別人嘅故事之後，話俾佢聽你之後 career path 應該點樣去發展會好。呢樣嘢唔係我自己講嘅，呢樣嘢係實踐嘅。係啊，喺我嘅人生當中，應該咁講，近呢5-6年，我係即係同10幾個朋友處理過呢啲類型嘅問題，由佢應該向邊個方向發展，直到去佢點樣同對方bargain佢哋嘅薪金福利，各式各樣嘅嘢都話俾我聽。我睇
得好通透，嗰個人適合啲咩，又或者佢嘅價錢去到邊度，對方個底晒去到邊度。但明明我擅長做呢啲嘢，我擺我自己度就唔 OK 啦。我對自己好保守，可能就係因為我太小心翼翼，所以我對自己嘅工作能力好保守。我覺得，未必 OK 喎，但喺人哋眼中就係，你點解唔做？總結講講啦，我覺得工作黑仔唔係一件單一嘅事件，而係我人生嘅一部分。有好多時候做錯咗好多決定啊，即係條命唔好啦，際遇唔好啦，全部堆翻埋一齊啦。但係冇嘅，我會同工作妥協，尤其是係而家呢段時間，我會同工作妥協，因為有家庭啦嘛，有小朋友啦嘛，所以我學識同一切妥協，即使別人對我再差都好。佢點樣針鋒相對鬧我都好，我回避啦，我唔會同佢嘈吵嘅，我會話俾佢聽好，咁我接住落嚟會點做好，即使我同佢講我接住落嚟點樣補救，或者我接住落嚟點樣做翻一啲嘢令佢覺得 OK 都好啦，佢都總會揾到啲嘢去抽秤，或者係做一啲好奇怪嘅決定，令到我件事變差，但係我都係會順應，因為結果對我嚟講唔重要啊，出糧先重要，做一個負責任嘅父親先重要。如果你都係一個工作好黑仔啊，覺得自己去到咁上下大都一事無成啊，歡迎你話俾我聽。其實我好中意聽別人嘅故事。雖然我係一個極端嘅 E 人，但係我發現我身邊嘅 E 人唔太多。我同佢哋講，佢哋都好似唔太願意分享。如果你覺得孤單，你覺得冇人明你都可以話俾我聽。又或者你可以分享你覺得你最黑仔嘅一份工，又或者你可以分享你而家做緊嗰份你覺得好幸運先揾到嘅工，等我羨慕下。有機會嘅話，可能我會讀出嚟，可以同大家討論下關於你嘅幸運與不幸。講到尾就係，其實我對而家自己嘅收入都係好唔滿意嘅，係啦。咁我會思考咁要發展副業啦，又或者會思考究竟要唔要轉工啦，各式各樣嘅嘢嘅，係啊。咁所以妥協以外，我會覺得妥協唔係全部，妥協但係唔認命先係我人生嘅全部。黑仔男人俱樂部，我哋下次見啦，拜拜。